我得咗，試過瑞典零六一年八月二四一，陰年冇乜嘢，我記得一六年八月二號嘅，咁你都知啦，呢個尼坦呢個颱風啊，八月一號嘅夜晚八點幾咪刮爆嘅，八月二號咧。爆上到維持到去中午十二點鐘變翻三號，啲人就要翻工。咁個記得冇乜嘢，去到夜晚同我屋企人走咗去北江嘅一間叫做咩咩意大利餐廳，即係曬下佢嗰種咁嘅情況喺飲飲嘅。不過嗰間嘢咧，最後一次幫就係一七年四月幾嗰時，因為嗰間嘢就冇乜人幫襯。但係接曬又好難幫襯，不幫好少，所以變咗做依家嘅雲貴軒，唔係佢雲貴軒之前好似變，好似一間叫咩辣媽咩廚房好似，唔記得佢咩名，我留意到一七年貴冇乜，一百人都冇啦，一九都冇啦。呢日咪派咗呢個電子第一期嘅電子消費券2000蚊嘅，咁開頭咧即係我屋企人幫我嘅，開頭就港鐵站啦，便利 OK 便利店啦，勁多人排，特別係即係我就成咗山之後，經過呢個天盛街市、立成街嗰個 OK 啊，嗰條隊咧由入邊排咗出去食日本食日本。食日本壽司嗰啲嗰間鋪頭咯，喂，我啲仔都攞嗰2000蚊，咁基本上好多人買嘢啊呢一日，咁特別係好多人喺度買衫買鞋，甚至有啲人揈曬2000蚊，亦都有人買啲電子嘢啊、飲茶啊、食好啲咩都有，但係我咧就攞住嗰兩嚿。攞住嗰2000蚊再買兩啤汽水，48蚊嘅。原先我廿零蚊，但跟住後屘走咗2000蚊就係2000零廿幾蚊，得翻1900話出。咁八達通嘅上嗰、那個金額嘅上限係去到3000。咁即係話，如果呢筆錢用唔曬嘅話，下次再攞多2000蚊咧係攞唔到嘅。因為個金額已經大過3000啦。哇！諗下點用先？奧運咧，咪都係中國都係有幾個金牌，不過都係想講下呢個100米嘅比賽，男子啊，夜晚8:09嘅，咁。開頭咪即係兩個美國啊，一個意大利，一個中國啊，一個加拿大啊，仲有一個英國。英國嗰個選手咧，咁即係開始起步啦。我有 mark， 咁就開咁佢未射，佢未開嗰支槍，即係嗰個評判未。未辦就嗰、那個英國嘅選手已經偷步開始跑，跟住個個 hold 曬嘴。後屘嗰、那個英國選手偷步啦，佢犯規，所以佢出咗局，佢俾人 DQ。我見佢嗰陣嗰個樣都係好渴望咁樣去跑嘅100米，不過唔好彩嘅就係自己偷步，所以就最終就俾人 DQ 嗰陣時候，好無良走。呢、這個犯規咧，記得 Form Five 就一次好深刻嘅，就個呢個200米有個中學就 Form 四嘅偷步，佢取消資格。簡單啲嚟講，
你見到個畫面，佢忽然之間開始起咁跑，但其他人仲係未準備好嘅，犯規咁樣，犯規係冇機會，即係唔好當佢踢波咁樣。咪最勁嗰個意大利跑咗9.8秒，係最快一百米。咁中國相對於9.86秒嗰場，咁基本上個個都係屌緊人哋，喂點解跑咗9秒都係輸嘅？心諗你自己不如跑。我覺得你跑最一百米都係12秒或者11秒。我記得我跑即係、就是、我輸嘅，一定因為我短跑弱啲。我用的時間是11秒好像我計過了，但是如果計那個學校那個跑最快一個應該都是10秒，但是今天實際是去不到奧運，因為奧運那些冚棒都是9秒的。簡單來說，你跟那班人鬥你只會是爆尾而已。哇真的超快，9.8秒，我跑了11秒，12秒啊，那些叫飛人，一百米飛人，太快，快到佢30多公里，你可能是普通一架車行的速度。平時你都有鍛鍊過，但香港你冇，香港啲咪成日都輸咗幾條喊嘅。張家豪同埋佢啲隊友咪翻劍咪第七名，第七名完成。港隊八月二號咪離開東京嘅，跟住去深圳檢測，心諗。李維斯長條單車成未搞掂，跟住玩 BF， 可以話個擊殺數係最少嘅一次。殺得嗰230，有幾波好快完，對面呢個 cheater， 甚至到冇相反嗰時候，玩破羅斯原本係就係贏，對面都係個 WTV 人啦。咁我哋嗰隊個 speed heavy 人後屘原本贏嘅，不過後屘 WATV 嗰啲 fan 嚟曬，有幾個就係 speed heavy 最終輸咗。佢哋嗰個相反。成堆 WATV 的人就話就喺度走過嚟，原本的人數由64個變到得翻20個，認真。咁我喺 Bilibili 都見到啦，依家 BF 最出名嘅就唔係 EATC， 最出名係 WATV Wasabi， 但好中意黃沙邊，不過都唔係好重要。之前咪睇到 ATC 嘅兩個人認曬低威嘅，唔夠抽，跟住走傷。WATV 又勁曬，之前 ATC 咪我見到數字嗰、那個人講咩？我們 ATC 啲隊是第一的，冇人可以打敗我哋。但後屘你個戰隊打敗嘅就係 WATV， 依家勁出名。睇個 BAB。有條片啊，玩波羅斯突破，揸住個斧式，跟住俾幾個用緊 speed tag 揸住支援兵嘅維修工具嘅 E 嘅 WTB， 即刻衝埋秒殺嘅重彈斧式，好快咁樣10秒之後秒殺嘅重彈，輕彈都係，而且佢嗰個 speed tag 嘅速度係比起 Bomber 19嘅速度係快好多。簡單來說，它的速度是每小時起碼100公里，然後攻擊的防守方的人走了， WATV 全部都撤，我們應該知道。那時候就玩波羅斯，就看到他們的中途，那時候我都走，因為基本上就算那輛灰狗有多快，他們都可以用最快速度追得到個灰狗堆流亡。最維修工具是燒得最快的，是攀攀攀攀滑，好像一個地雷在度計一次。所以現在最出名是 WATV 戰隊， EATC 已經收皮了。
星期幾星期幾就喺度，不過唔夠抽嘅。特別 ATP 起碼有至少五個係 speed head 嘅用緊，但係 EATC 得嗰幾個，好少一間啲喎，少過 WATP 嘅 speed head 嘅，勁誇張，頂你個肺咁滯，唉，最差嘅錢。昨天都見到幾個，總言之，如果你玩任何一個 server， 見到有 WATB 或者寫住和 Tama Coin 一定要走，因為寫住呢兩個名嘅人全部都係輸嘅，認真。跟住考我見到梳啲嘅人。即係唔係嗰啲飛好快搶曬，咁由12個加多一場，跟住之有四場，都係嗰啲學員唱自己未唱過嘅歌。依家都係咁宣傳呢個《星夢傳奇》第二季啊！不過理論上都係呢段時間開始 interview， 跟住過咗半年之後播節目。